大家好，我係 Yo Carey，今日2026年3月14號啦。而家又拍翻片，因為好多年都冇拍過清談節目啊，都5-6年冇拍啊，而家又拍翻。因為我有一個好重大嘅經歷，歷史係6年嘅，咁我想分享下同講下啦嚇。有時有啲嘢係我哋科學上或者命中係可能注定嘅嘢呢，只要你有逆向思維啊，adversity thinking 嘅時候呢，好多嘢都可能係令你顛覆你嘅認知，同埋個結果呢係會令你哇一聲倒轉你原本當初嘅諗法。呢間房我搬咗入嚟8年，今年我係第10年嘅 contract。我喺度呢間房呢，我喺度6年鬥爭緊一樣嘢，睡眠窒息。唔知點解啊，即係一去到某一個年紀呢，搬咗嚟呢度之後冇幾耐呢，就每一晚就瞓覺窒息，好似俾人捏住條頸，唞唔到氣咁樣呢，就跟住3點鐘醒咗，跟住你唔會瞓得好，唔會瞓得翻。我試過唔同嘅方法，高效能過濾機啦，食藥啦，中藥啦，換嗰張床褥啦，換嗰張被啦，臭氧啦，紫外光啦，睇耳鼻喉科啦，食鼻塞藥啦，噴鼻啦，封晒呢度全部嘅窗啦，封晒啲門邊啊，即係你諗到好癲嘅嘢都有啊，換枕頭啦，抬高個頭瞓啦。有時做得嘢呢，就我床頭有張 sofa 嘅，咁就我坐喺度瞓。有時真係做到2-3點一瞓到嘅嚇，就瞓到天光嘅。咁於是者我瞓咗1年嚇，差唔多1年喺個 sofa 嗰度。咁我諗，哇！呢親人係咪真係要咁樣過呢？我諗其實係咪呢間房嘅問題呢？於是乎我又同我屋企人調轉咗呢間房嚟瞓，我結果係一模一樣。咁我又覺得唔係呢間屋，唔係呢張床。咁我又諗會唔會係我食嘅嘢嘅問題呢？咁我又轉唔同嘅餐廳，唔同嘅 diet，轉全素食嘅，即係 vegan 啊，或者我飲完全唔食糖，乜嘢都 keto， 乜都試過，即係你哋所謂嘅生酮，我乜都試過晒，係唔得嘅嚇。即係你講嗰啲咩，而家最 hit 嗰啲 turmeric 啊、ginger嗰啲，你講得出嗰啲，我試過晒嗱。連睡眠窒息機嗰啲咩機度數據啊嗰啲，我全部試過晒。咩造影嗰啲我試過晒，冇關係。我竟然發現呢，嗰個問題唔係喺我自己身上嚇。呢個我稍後再講。咁我曾經試過呢，係200磅過外嘅嚇。我啲褲就着到去42、44。咁某一啲原因呢，我就翻咗大陸，即國內睇演唱會，我就住酒店嚇，我就唔記得咗刷牙，咁發現就好好瞓。咁開始我就諗緊個思路，會唔會係一個環境嘅問題呢？咁會唔會係我哋國內嘅酒店好住啲呢？唔係好關係啊。咁於是乎我又試下飲蒸餾水啊，又唔係好關係。
咁於是乎，直至我解決咗嚇，我可以由夜晚黑10點鐘，我瞓到11點鐘，俾客 call 醒，叫我翻去落去開門，我到咗啦咁樣。尋晚有客，我諗接近12點幾 call 我，我仲係瞓緊覺，咁佢應該去睇完一啲演唱會，架車爆晒水，跟住搭邊個我就安排咗嗰啲 call 台嗰啲拖車，我叫咗佢去拖咗我公司門口嗰度，我完全係 ignore 咗，因為我已經習慣咗我係要瞓覺。咁我夜晚黑打俾大哥成，我話喂，差唔多我諗接近1點鐘，我話聽朝翻8點幾，翻8點鐘，如果唔係抄牌啊，我唔理啊，你擺咗佢叫佢拖咗門口，叫拖車大哥。咁翻咗嚟啊，大哥成同我咁執架車交咗啊，今日交咗。我唔係想講整車，我係想講，即係我已經改變咗啦。我由一個6年都瞓唔到覺嘅人，變成一個我即係叫醒我都叫唔喐嘅人啦嚇。咁我係想講一個逆向思維，即係我哋科學上或者玄學上啦嚇，或者我哋 common sense、common logic 或者我哋一般人嘅認知裏邊咧，我哋以為係唔可能嘅嘢咧，或者認為係一般係認為係正確嘅嘢咧，通常咧你要解決一個問題嘅時候咧，你就要將件事倒轉嚟諗。which 我將喺呢間房裏邊6年嚟嘅鬥爭咧，我解決咗嚇。我根本連樓梯都行唔喐，而家我可以做100下掌上壓嚇，5分鐘之內，連續60下sit up，其實100下都得嘅，不如唞一唞啊，即中途啊，咁啊拉嗰個人體上升10下嚇，可以嘅。仲有好多嘢啊，即係嗰啲係體能嗰啲，我唔係話想認咧，我係成日想測試一啲實驗咁樣啦。但係我想講，其實人裏邊咧，你有好多嘢咧，你可以有唔同人嘅睇法㗎嚇，或者你有一啲逆向思維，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當你個小朋友同一般小朋友諗嘅嘢唔同嘅時候咧，我哋經常俾一個 label 佢，叫做 ADHD 嚇，過度活躍及專注力缺乏症，最中意係咪？食維他命係咪？千祈唔好，即係我覺得啊，即係雖然我屋企人係有參與呢啲嘅職業啊，但係我覺得係即係我都 ADHD 嘅，但係即係你可以用另外一個方法去展示啊，即係譬如你喺整車啊，不過整車唔係一個好行業啊，你可能喺你嗰個工作啊嗰啲咁樣，或者你喺你嗰個啲創造力啊咁樣講嘢啊咁樣啊，或者去讀個博士翻嚟啦咁樣。我唔搞呢啲啊，而家係搞呢啲實際啲嘅嘢啊。咁我諗人太多憂慮，同埋我哋太多名詞啊嚇。其實我哋好多時人嘅生理狀況咧，我只覺得啊，未必真係一種疾病咯。末清咧有一本書叫做《醫學源流論》嚇，即係講。即係佢首先最基礎就係《易經》，跟住有《黃帝內經》，去到後尾嘅《本草綱目》，跟住再進化啲，去到末清咧就有個叫做《醫學源流論》。佢所講嘅嘢咧就係話人咧只要係冇痛苦嘅嘢咧，就唔係叫做病。即係話，我身體裏邊有好多病毒嘅，我可能有好多共存嘅益生菌、壞生菌、衰嘅細胞咁。但係只要我哋整體呢個身體裏邊並行，我哋冇一個痛苦嘅話咧，
佢個即係醫學源流論呢個作者咧，佢覺得唔係病啊，但係我哋好多嘢就係、譬如我哋有高血壓啊、高膽固醇啊、高脂肪啊，我覺得係一個狀態可以改變嘅，唔係永恆。但係即係等於而家係一個個車漏水咁樣啦。你如果係咁加水解決唔到問題㗎，你一定要揾出嗰個種子即係嗰個漏，即係個 pain point 痛個點。如果你個車裏邊好多呢啲電腦出現嘅數據，但係架車行得走得冇問題到你劏嗰日都係正常嘅。咁點解要將自己同埋架車承受咁多痛苦，同埋要花咁多資源咧？呢個就係醫學源流論大概嘅概念啦。我就喺呢間房度過咗六年嘅鬥爭，到我今日能夠展現喺你眼前嘅咧，就係一啲逆向思維反科學嘅我唔會講，但係即係我想講俾你，都話識我人知我做緊啲咩㗎。但係其實我係想講，有時用一啲唔同諗法包括你嘅人生婚姻讀書做生意其實逆向思維咧係幫你去突破，同埋去衝出你嘅舒適圈，甚至乎係發圍甚至乎係起圍添有冇聽過一句説話？逆風翻盤即係當一切牛頓定律都 whatever goes up must come down 嗰陣時候咧，就係執嘢嘅時候逆向思維我唔係教你炒股，我冇炒即係 risk disclosure OK， 咁諗一諗自己會唔會係一個 mainstream 或者一個逆向思維者就呢間房6年就我改變咗我覺得冇痛苦嘅事物咧，同埋病咧，我唔會處理咧。如果有嘅，我會睇下點先即係車都係啦，我哋都叫啲車主揸下先啦，睇下有咩事先。如果太大鑊先至多啦，咁差唔多要瞓覺啦。咁第一集